各位標迷，你哋好啊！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咁啊，而家係下晝嘅5點幾啊。咁啊，豬仔先有時間介紹今日第二隻推介。咁我知道仲有好多信息咧未覆啲標迷啊，因為咧真係今日有啲忙啊，因為啱啱到貨到咗2票貨。咁啊陸續都會覆翻你哋噶啦。咁啊，尤其是維修嗰啲啦嚇，有標迷問我哋，其實有啲維修翻咗嚟，但係我哋未得閒搞啊，真係要對清楚張單，咁應該聽日會去聯絡你哋噶啦。咁呢一隻咧就係美道嘅 Multi-Fault TV Big Day 喎。咁佢而家有個朵喎，有個花名就叫做咧金秀賢嘅代言嚇，因為佢係金秀賢嘅手錶啦嚇，金秀賢代言嘅手錶啦。咁啊前排咧好似喺呢個泰國曼谷咧就做咗一個盛事推介啦，就係咧阿金秀賢咧就代言人咧就落咗去呢個呢個泰國嘅曼谷，咁啊連埋呢個美道嘅 CEO 都喺度，咁就係推介呢個Multi-Fault Big Day TV 呢隻手錶嘅。咁呢隻手錶咧其實咧就係一個標迷訂購啦，豬仔之前都拍過其他顏色嘅，咁我特登咧就幫佢揾咗呢個藍色嘅錶盤啦。咁啊呢個咧係我太太咧中意嘅顏色喎，反而嚇我自己咧就會比較中意咧綠色或者灰面橙帶多啲啦嚇。我中意橙帶嗰隻嘅其實，咁但係咧佢有好多標迷咧就覺得咧佢太搶啦，或者佢唔襟輕啦個顏色，咁啊揀咗呢個藍色。咁其實咧3隻Multi-Fault Big Day TV 咧都係做咗一個漸變色嘅標盤嘅，咁而藍色咧就會比較沉實一啲嘅感覺嚇。咁嗱。凡事都有兩面睇嘅，雖然咧佢就比較沉實一啲、斯文啲，但係咧老實講，呢個顏色咧就真係最耐睇啊、最襟睇嘅。10年後攞翻出嚟都唔會過時嘅。咁啊嗱，講到過時咧，大家都會諗到啦。喂，究竟 Multi-Fault Big Day TV 啊，究竟 TV 呢個 shape 咧，究竟係幾時出現嘅咧？咁喺美道呢個品牌裏面咧，其實1973年咧已經有第一隻嘅 TV 款嘅啦。咁而第二代嘅 TV 款咧就係1980年啦，咁啊第三代嘅 TV 款就係2000年，而我手上面呢隻 Multi-Fault TV Big Day 咧就係第四代啊，即係2023年啊上年度咧推出市場嘅，咁啊當時咧就非常之多人去想睇呢隻手錶啦嚇，亦都購買呢隻手錶，咁幾靚嘅，確實佢個 shape 做得嚇，咁成隻錶咧我自己覺得咧好靚仔啊，個 case 做得嗰個方方地圓圓地個感覺，咁再加上咗好靚嘅條紋嘅一個錶盤啦嚇，一個橫條紋嘅錶盤，咁啊寫住咗 Multi-Fault 啦喺呢個6點位置，跟住咧同埋6點位置寫住咗 Swiss Made 啦，瑞士製造嘅。咁至於12點位置咧就有一個 Big Day 啦嚇，兩個日曆槍嘅兩個格仔顯示日曆槍。咁 Big Day 咧我想講咧就係咧，其實咧佢係一個複雜機芯嚟嘅，你唔好睇佢諗住咧3針加呢個雙日，即係 Big Day 大日曆咧就係一個簡單機芯啊，因為你要喺個咁細嘅錶盤上面咧有2個轉碟喎嚇，兩個日曆轉碟，咁其實咧係複雜嘅一個機芯嚟㗎，咁所以咧教呢隻手錶嘅時候咧一定有啲位要注意啊。咁好啦，咁我哋試下向下轉動先。而家向下轉動咧，放開咗錶冠先。嗱，佢嘅防水深度咧就去到100米嘅，因為佢做咗一個螺旋式鎖錶冠。錶冠位置咧就擺咗喺3點位置，上面都有 Middle 嗰個 logo 喺度啦。咁同埋咧亦都有護冠位喎，你見到佢。咁啊正面咧做咗拉絲不鏽鋼啦，你見到佢錶圈嘅 bezel 位置做咗拉絲不鏽鋼嘅。咁然之後側邊部分咧做咗拋光，微微向外傾斜嘅。其實個 case 做得幾靚㗎，我自己比較中意一啲特色啲嘅錶殼啦。甚至乎 Big Day 咧都係比較特別一啲嘅手錶啦嚇 ，Mechanic 嘅 Big Day。咁好啦，咁啊試下放開咗錶冠先，向上轉動嚇。咁而家呢個狀態下咧就係上發條啦嚇，上發條啦。咁美道呢個究竟用緊乜嘢機芯咧？就係咧其實佢用緊一個80小時嘅動力儲能機芯啦嚇。咁咧呢個就係瑞士嘅機芯啦嚇。呢個 Based on ETA 嘅機芯，咁呢個機芯咧仲係 Levercon 添喎嚇，做咗一個抗磁性嘅一個油絲啦嚇，咁咧就係非常之其實非常之襟用啊呢個機芯嚇，咁啊亦都係而家通用喺呢個 Swatch Group 裏面啦嚇。好啦，咁啊嗱，頭先做咗上發條啦，咁我剔起咗先，有停秒功能嘅嚇，咁跟住咧我試下向下轉動。順時針方向校時間啊，校嗰個手感都好緊緻啊。咁啊，由於佢係一個複雜機芯啦，所以咧校日曆嘅時候咧，記得校到6點零鐘附近位置咧，先至好校嗰個日曆槍啊。咁啊，如果唔係咧，就真係好容易咧會棘到嗰個日曆槍嘅。咁你見到我咧，而家就喺度校緊嗰個係啦。咁同埋咧，唔好快咁樣去轉換呢個日曆啊，一格一格係啦，順住一格一格去校。
咁就會冇咁容易 kick 到嗰個日曆盤嘅。咁呢個大家要注意，即係有好多外國嘅 YouTuber 咧就話咧呢個機芯咧就好容易 kick 到日曆盤。咁其實咧，因為大家要理解下一個 Big Day TV 咧嚇，一個 Big Day 嘅mechanic 咧，其實係一個複雜機芯嚟嘅，喺一個咁細嘅標盤裏面咧要做2個轉盤。咁所以咧就變咗咧，記得咧一定要遵守個規則啊，去到6點零鐘先至好校嗰個日曆。好啦，咁啊頭先講嗰上發條啦，亦都校個時間俾大家睇。咁啊校完晒之後咧，撳住佢向上轉動，鎖翻嚿錶冠先。咁大概啊3圈到啦，2圈幾3圈咧就鎖翻嚿錶冠噶啦。咁啊時分針加埋秒針，秒針冇做夜光，加埋黑度咧都係有夜光嘅。一齊嚟睇下呢個夜光係點先。好啦，咁啊時分針加埋黑度，好，個夜光咧又點先？睇一睇啦。咁啊夜光咧非常之光亮啊，非常之光亮嘅。好啦，咁啊嗱，成隻錶咧好靚啦，嗰啲拉絲打磨都 OK 嘅嚇。以一隻入門級嘅瑞士錶嚟講，算做得唔錯噶啦。咁側邊做個拉絲花紋啦，咁佢都有個 bezel 外邊呢度做咗光身，咁變咗咧有一個層次感啦，更加有嚇。咁好啦，咁啊配搭咗呢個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啦，煙熏式嘅漸變式嘅藍色錶盤啦，咁啊再加上咗一條實心嘅不鏽鋼帶喎，咁呢個鋼帶都幾紮實㗎，條錶帶都嚇，非常之唔錯，好紮實嘅條錶帶。呢個錶帶咧就係做咗一個拉絲啦，H 型嘅拉絲中間間咗光身嘅，好立體條錶帶咧打側睇有少少脹卜卜嘅。咁啊呢個防反射塗層啦，雙面嘅防反射塗層嘅藍寶石玻璃錶面咧特別透徹嘅，再加上咗咧你仔細啲睇咧，除咗漸變色之外咧，其實個錶盤咧有少少橫紋喺度嘅好立體嘅。好啦，錶扣位置咧做咗摺疊式嘅保險錶扣。咁嗱呢個錶咧有2個缺點啊，我自己覺得第一個缺點咧就係佢冇微調位啦，佢得呢個用咗蝴蝶扣啦，所以咧校嘅時候咧就難就一啲啊，會難就一啲。雖然佢有半粒校嘅，咁但係咧就始終都係冇微調位，會難就一啲。好啦，咁啊跟住打開咗做咗呢個口橋啦嚇。咁我先講咗呢隻錶嘅我自己對佢嘅睇法，第一個缺點啦嚇。咁第二個缺點咧就係咧佢嗰個錶角呢個位置咧有輕微嘅少少界手啊，輕微少少界手。咁好多時好多瑞士錶咧，佢做蝴蝶接扣嘅時候咧，呢個角位咧佢都唔會打埋佢啊，即係。我就唔知點解，係因為靚啊、美觀啊，同埋因為佢覺得唔會戒到手，因為拍住咗唔會戒到手定咩原因啦嚇？拍住咗就唔理嘅，咁打開嘅時候咧就有少少利手啊，呢個角位有少少利手嘅。好啦，睇埋錶底先。嗱，錶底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鎖嘅底蓋啦嚇。咁啊呢個做咗螺絲底蓋嘅做咗螺絲底蓋。咁我俾大家睇先。嗱，我做咗一個螺絲底蓋啦，上面咧就寫住咗呢個美度啦嚇，跟住咧寫住咗有個陀位咧又亦都係美度嘅 logo 啦嚇，咁啊寫住咗 Swiss Made 啦，跟住個陀咧就有做啲直條紋嘅打磨，亦都寫住咗100米嘅防水啦嚇，跟住咧寫住咗呢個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啦嚇。好啦，就喺呢度啦。咁啊好啦，咁啊嗱成隻錶咧俾大家睇過啦，透射底蓋4粒螺絲係穩，同埋咧佢有一個快拆扣嘅，咁你可以換一啲代用帶啦，甚至乎可以額外購買佢一條原裝錶帶都得嘅，咁有快拆扣啊，方便更換錶帶。咁藍色咧佢就有藍色原裝膠帶配搭，但係我自己覺得咧配代用膠帶咧其實都好多地方有得配。咁好啦嗱，2個缺點我講俾大家聽啦。咁呢個咧就唔知大家係咪覺得係缺點啦？我自己覺得咧比較硬嘅地方咧就係佢12點嘅位置咧上面呢個 bezel 嘅圈咧，呢個拉絲圈咧上面有一點夜光啊。咁其實咧冇咗呢點夜光咧，我覺得咧反而會更加整體化。咁啊多咗呢點夜光咧，反而咧我自己覺得咧佢有少少畫蛇添足啊。咁啊原來咧就係呢個 CEO 咧解釋過咧點解佢會多一點夜光喺個12點上面呢個 bezel 呢個位置，就係佢話因為咧擺咗個 Big Day 之後咧，每一點咧黑度佢都有夜光。咁12點咧因為擺咗 Big Day 之後就冇夜光，所以咧佢就擺咗嗰一點夜光咧喺個圈嗰度嚇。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咧其實唔需要咧，我都覺得錶迷都唔會介意嘅。咁呢個就唔知你覺得係咪缺點啦？咁我自己咧就稍為咧concern 就係個冇微調位就會比較大一啲。好啦，咁啊嗱，成隻錶咧個重量方面咧幾重先？咁如果你中意復古嘅你咧，呢個 Big Day TV 就啱晒你啦。咁重量方面咧就去到講緊157個 gram 嚇，157個 gram 嘅嚇。咁有啲手感，但係唔算好重嘅，唔需要太擔心。咁至於直徑方面咧幾大啦？我哋度埋 size 俾大家睇先。直徑方面咧就去到講緊係40M 度嘅錶徑嚇，40M 度嘅錶徑，39.9M，唔算太大隻嘅。厚度方面咧11.5mm 嘅厚度，甩to 甩咧就去到講緊係46嘅。咁啦嗱，試下戴上豬仔14.8cm嘅手腕先。
咁啊幾正啊！其實Big Day TV 咧嚇 Multi-Fraud 呢個系列啦，做得幾好幾成功嘅真係。咁至於咧有啲人咧就話佢會唔會係抄呢個海鷗啊嚇？咁我自己覺得咧就其實咧1973年嘅時候咧就我真係唔知邊個先啊，佢已經美度咧已經出 TV 款㗎啦。咁所以咧就邊個抄邊個咧我就唔敢講，真係老實講我只係覺得咧呢個咧望落去好舒服嚇，咁亦都價錢好合理。咁嗱佢嘅建議零售價咧就去到講緊咧係9000蚊嘅。咁出面咧大概我 Google 過咧就應該買緊8000頭啊、8700啊、8000幾啊，到8700蚊不等啦。咁豬仔推介超筍價，超筍價嚇。咁但係當然就唔夠豬仔3月份嘅自己私人珍藏啦，因為膠帶就平啲嘅，膠帶8700蚊定價啦，鋼帶就9000蚊定價。咁當時咧我好似賣6700蚊到嘅，咁但係因為嗰隻係我自己收藏咗㗎啦，喺2023年嘅時候咧，佢一推出嘅時候我就透過啲行家購買嘅。咁而家呢個特登訂翻嚟咧都好筍嘅價錢，6928嚇，6928嚇。我發覺咧唔知係咪金秀賢賣廣告嗰時候咧就係一個藍色嘅標盤啦。咁好多人近期咧都攞住呢個藍色嘅嗰張相咧嚟問我有冇得訂藍色啊嚇，因為第3個人㗎，今個禮拜已經有。咁好啦，咁如果你中意藍色嘅你咧嚇，或者咧訂咗藍色嗰幾位客戶咧嚇，嗰幾位標迷咧就你陸陸續續會收到我同事嘅電話，咁啊會通知你㗎啦。咁啊嗱，豬仔推介 Big Day Multi-Fraud TV 嚇，咁咧就係6928嚇，6928。咁中意條片嘅標迷咧，記得俾個 like 炸豬仔需要你哋支持。如果未訂我 channel，記得撳埋鐘仔訂閱。希望你中意我推介啦。我哋下集見啦。咁啊，心動嘅你即係行動啦，盡快揾我啦。咁我冇現貨啊，要訂啊。咁啊下一批應該係下個禮拜中後期會到㗎啦嚇，因為要等通關啦，而家好慢啊，成日啲嘢都嚇，咁啊盡晒力㗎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嘅就盡快揾我啦。咁啊 PS 有興趣食花生嘅標迷咧，就留低聽阿豬仔講下。咁有個標迷就話你拍咗張相出嚟有咁多好生意定咩咧？咁其實有咁講嘅，即係坦白講我咧就薄利多銷啦，同埋咧豬仔真係好勤力嘅一個人嚟嘅。咁咧就係得到好多標迷嘅信賴啦，亦都係咁啊，好多謝大家支持。咁好啦，咁啊希望你哋如果想揾標嘅就揾我啦，好冇？希望你中意今日嘅 Multi-Fraud Big Day TV 嘅瑞士製造嘅一隻美度嚇。咁啊希望你中意我推介啦，我哋下集見，拜拜。